誒，各位親愛朋友、聽眾、粉絲同埋我嘅摯愛，你哋好。今日咧係11月2號星期日，咁咧就又係 Sam Wong 嘅時間啦。咁想同你講翻股票嘅狀況咧，其實而家一個月咧就做一次呢個 recap 都幾好嘅。咁可以睇翻整個月嘅股票嘅走勢啦。咁咧其實咧睇得到啦，道瓊斯啦、納斯達啦，同埋 S&P 500啦。都係喺10月嚟講咧再創新高啦喺嚟講咧道瓊斯指數嚟講咧，今年一年咧就升咗12%嘅，S&P 500咧就16%，同埋納斯達咧就係大約22%嘅。咁2%嘅納斯達咧主要咧係因為Mega Seven 啦個7隻大嘅股票強嘅股票啦。同埋佢啱啱宣布業績啦，好多都做好嘅。咁我會講一講以下落嚟咧，俾你睇一睇股票嘅走勢咧。咁道瓊斯係47,563點啦，S&P 500係6,840。咁咧其實咧已經係 hit 到6,900點啦。如果有睇我視頻嘅朋友咧，2個月之前睇翻2個月之前嘅視頻咧，已經推測咗或者3個月之前視頻已經推出6,900點啦 S&P 500，咁果然啦就係 hit 到6,900點，跟住跌翻落嚟，下一個水位咧就7,200，咁用7,200計算嘅話咧，即係3.33%嘅進位啦升幅，咁其實咧如果你計一計如果33%嘅話，即係等於 S&P 500嘅股票，大約可能會再上8%嘅高位嘅。咁如果你有睇翻喺我即係稍後我就會講一講股票最近嘅大市，最近業績宣布咗之後嘅走勢咧，咁你就會留意得到，其實要上8%同15%呢個位置咧，由而家到年尾12月，希望有 Santa Claus Effect， 聖誕老人派禮物咧，咁股票咧可以繼續創新高，去到呢啲位置。咁但係明年咧，相對嚟講咧就可能會有少少壓力啦同埋有少少叫做 resistance。咁可能咧就可能會跌翻落嚟啦。咁again，股票嘅市況仍然好強勁啦。咁咧最近嘅宣布就係Fed 啦，美聯儲就決定要減息啦9月嘅時候減咗 quarter point 啦。咁10月咧都減啦，有可能減啦。咁但係12月咧就唔清楚啦。咁當初咧都講過咧，因為今年咧2025年咧有講減息3次，咁我聯儲 probably 都會真係推咗3次嘅減息。明年有可能咧就暫時推算嚟講咧，可能減息嘅4次啦但係都係睇緊情況啦。咁主要嚟講，仍然咧個股市點解走勢咁強，仍然都係講緊 AI 啦。咁好多公司仍然呢個 Mega Seven 咧就真係的確講，仍然係抌好多錢落去喺 AI 度。咁當然啦，如果真係真嘅咧，咁應該咧事實上有好多capital expense，所以咧應該要好多花錢嘅地方。咁所以其實雖然咧可能喺工作方面即係 labour market 唔係咁好咧，但係理論上嚟講咧應該個 overall 嚟講咧，其實 spending 咧大嘅話咧對經濟嚟講係好。咁點樣嘅一個隱憂就係 labour market 啦，即係呢個勞工市場咧就顯得開始減慢咗啦，冇乜工作喺出面，又要裁員啦。咁 ADP 宣布咗咧，最近咧得32,000個 job 咧9月翹起咗。亞馬遜咧亦都宣布 Amazon 宣布咗要裁員啦。咁 UPS 之前較早前都講過要裁員啦。咁喺industry standard 嚟喺好多 industry 嚟講，而家咧 PE ratio price earning 咧有22x 以上咧，咁比較都係幾大嘅。咁 Tesla 咧就更加誇張，57 PE ratio 嘅。咁所以咧喺基本上咧，一般嚟講啦，11月咧係成年嘅市嚟嘅歷史方面嚟講都係做好嘅。喺自從1950年講咧 S&P 500咧都會升1.87%嘅。咁但係啲人要好注意嚟緊呢個市嘅市況啦。咁喺講啲股票之前咧，就俾你睇一睇個別嘅公司大型嘅 Mega Seven 嘅宣佈業績嘅圖啦，你應該見得到啦Alphabet 一年比一年嘅升幅係35%，亞馬遜一年比一年嘅升幅33%，蘋果比較遜色少少，但有聽我視頻嘅朋友，如果上個月你買咗蘋果或者再早少少買嘅蘋果咧，
其實你嘅賺幅咧唔錯嘅，喺一個月有10%啦嚇。咁始終咧蘋果嘅走勢應該會繼續加強，雖然呢個蘋果17我就真係覺得佢麻麻地啊，但係都係有人買嘅。咁 Meta 咧，其實係一個機會啦，有可能買佢股票嘅機會啦。但係我稍後會講一講 Meta 啦。微軟咧亦都做好啦，13%咧比去年。咁 Nvidia 咧就非常之強勁啦，Q2 earning 咧61%嘅比去年嚟講，你見到 earning 61，所以非常之犀利嘅走勢。Tesla 咧就渣啲啦，比去年咧跌咗37%。雖然係咁，佢個股票咧仍然係上升到457蚊。咁啊，因為佢嘅始終啦賣車越賣越多啦，雖然佢賺錢賺少咗，OK。咁睇市場咧就可以考慮好多因素咧，令到確定個股票起或者跌嘅。咁啊，首先講下亞馬遜先。亞馬遜咧就我等咗好耐啦。如果有朋友講我買咗好少，但係佢唔喐啦嚇。咁到而家啲宣佈，因為呢個 Prime Day 咧都冇辦法令隻股票走上去嘅基本上。咁但係我喺 Prime 嗰陣買啦，咁佢就起咗啲上去啦。咁啊跟住而家宣佈業績非常之強勁，宣佈咗之後嗰日咧起咗8%至10%啦嚇。咁而家244蚊收市星期五嚟講。咁宣佈業績呢180個 billion， 哇！真係大到都唔知幾多個零嘅，點數係咪？喺第三季嘅收市盈利，咁咧就比起呢個華爾街嘅177.9 billion 好過啦。咁同時咧 Netflix 咧亦都係起咗2.7%嘅相對嗰日。咁 Netflix 如果有聽我嘅視頻嘅朋友都知道啦，我講到佢都個咁大隻股票咧，佢應該要分拆嘅。咁宣佈咗一股咧會拆成10股，所以咧而家其實咧我就 recommend 咧有錢咧就買，等佢跌少少就買一股，或者你買10股都得啦，睇下你幾多錢。咁咧通常拆咗之後咧都會起嘅，跟住就會碌落去㗎啦，有可能咁都有10%賺嘅。如果喺好短嘅時間，通常都係咁樣 forecast 嘅。咁至於隻股票咧，就如我所要啦嚇，將來嘅嘅 focus 咧，未必一定淨係喺電視方面啦、電影方面啦，可能會喺多方面嘅發展，亦都會喺 AI 發展。所以呢啲股票咧，其實都應該有繼續會上升嘅可能性啦。咁最近咧，另外有隱憂嘅亦都係commercial real estate，就係呢個屋嘅市場咧就唔係咁好啦，因為所以而家開始減息就係希望平啲，等啲人去會再借錢買屋啦。咁亦都啲銀行開始有啲問題啦，即係啲壞帳啦，所以呢方面咧就要有少少小心啦。你都知道以前美國9月嘅時候試過銀行喺California 嗰邊有一間銀行宣布執笠，咁嗰陣時咧政府就救佢啦，但係基本上咧呢啲股市就帶動令到其他股票都會跌㗎啦。咁而家睇翻7隻股票嘅介紹裏面逐隻講啦嚇。蘋果先啦。蘋果咧都講過啦，佢業績咧都 OK 啦，佢開始俾 guidance 越嚟越清晰啦。咁所以佢嘅股市咧由240蚊嗰陣我叫買嘅時候，大約係呢個位置啦嚇。咁上到270蚊，即係其實270蚊睇係新高嘅高位嚟嘅。咁其實咧應該仲有機會再衝上去嘅，上300蚊啦，10%都唔係好誇張啫。但係咧。當然啦，佢有可能亦都係跟住個大市，如果大市回嘅話，佢可能又跌翻落240蚊。所以呢個股票其實有時咧都幾好短期性嘅炒賣嘅，如果佢喐嘅話。但係如果佢唔喐咧，佢可以停喺嗰度好耐嘅喎，呢隻股票。另外一隻股票微軟啦，微軟咧就宣布業績亦都非常之強勁啦，咁於是就繼續創上新高嘅。咁你見到個高位啦，係咪？咁我買嘅時候咧，就喺呢個月 early 嘅時候，10月中曾經跌過落嚟500蚊到嘅水平嘅時候，我買嘅。咁我 set 咗550蚊，我就買咗，差唔多係最高位10%，係非常之短時間啦，2個禮拜嘅時間。咁如果而家跌落嚟咧，我 recommend 下我交個價錢咧，但係500蚊咧，我會再買翻入嚟，因為始終啦，我都講過呢個 Copilot 係非常之犀利，微軟呢個市場股票係非常之。基本上好多人又好，個人電腦公司都用嘅，基本上，所以咧
非常之有潛在性。咁如果佢上嘅位咧，我就 target 佢下一個600蚊啦，下個位會上。但係 again，因為所有 Mega Seven 都起得好犀利，其實如果你計翻下，如果計指數3.33%嚇，我講過，咁上去咧有可能即係等於10%。如果10%嘅話，佢而家喺呢個位，咁都去唔到600蚊啦，575蚊到啦水平係咪？咁但係如果佢跌落嚟咧，就其實咧好容易跌翻10%、20%都好容易嘅呢啲股票。咁所以我就通常個 rule of thumb 係，如果真係想買長線跌10%啦，我買個 Newmark Call。10%嘅話買翻入嚟啦，但係如果想炒賣嘅話咧，咁你唔可以10%，你要20%先可以買翻入嚟。咁如果有2日壞嘅消息或者而家 Trump 講緊 tariffs 嘅話跌落嚟咧，咁你好可能就會買得到啦。但係嗰啲位置，咁跟住佢一反彈上去咧，就好容易賺到20%，咁你就要賣啦。即係話有可能就好似呢隻股票嘅例子，其中一隻講過啦，15號到我買，咁我差唔多月尾呢個位賣。我真係2個禮拜時間，不過當然啦，因為隻股票咁大隻，我就買好少嘅啫嚇。不過話俾你聽，個 percentage wise 用個計數嘅位去計咧，係的確係一個好位置嚟嘅。咁 Amazon 咧就話等咗好耐啦，我買嗰陣係200蚊，佢唔喐嘅，等咗好耐，乜都唔掂嘅。咁佢 Prime Day 嗰陣買咧又唔起上去嘅，繼續跌落去。但係咧最近宣布業績咧，佢話好啦，咁啊起上去。咁但係Amazon 呢啲股票都係又係大上大落嘅，所以如果個市唔好嘅話咧，佢跌翻200蚊都好容易嘅，穿破180蚊。加我估佢低位咧180蚊嘅，我俾佢，所以有60蚊嘅位置你可以睇睇啊。咁Nvidia 咧繼續上得好強勁啦，但係我記得4月嘅時候，我曾經買過 Nvidia，個個人都驚咗呢個 DeepSeek 同佢競爭，中國同佢競爭嘅時候咧，講到好多壞消息嘅喎，你要諗翻下，呢嗰個時候咧跌到90幾蚊、100蚊樓下，咁而家咧跟住喐都等咗好耐都唔喐嘅喎，跟住佢再彈翻上去，咁而家起到200蚊，咁如果你4月嗰陣買咗，你冇賣咧？咁就呢隻股票俾你100% return 啦，喺6個月、半年嚟講。咁如果佢再上，佢明年真係再推到上去嘅話，咁佢可能再起一倍，冇一倍啦，300蚊啦，係咪？咁你就會賺好多錢啦。所以呢隻股票，如果你問我嘅話，可能揸長俾個短線買賣好啦。不過而家我就唔會200蚊買入啦，我起碼等佢160蚊位咧，我先會有興趣買翻入嚟。因為其實好容易，只要壞消息嘅話，佢一 pull back 咧，就有機會2日咧就有機會 hit 到呢啲位嘅。你要記住1日嘅上落喺低位同高位咧都可以爭2%至3%嘅。咁所以啲人好中意買股票買 day trade 就係咁。咁另外一隻話咧就係 Meta 啦。Meta 呢隻股票咧宣布業績好強勁，但係同一時間佢會再宣布增加佢 AI 嘅 spending，於是股市就啲人又唔係好中意啊，所以咧宣布咗之後咧就跌咗落嚟啦。個高位咧由750蚊跌到650蚊，即係跌咗100蚊。但係咧我就覺得要跌到600蚊到嘅水平咧就值得買啦。咁呢隻股票咧好唔好彩地，如果你諗住買咧，就我會話俾你聽，最少要揸年，因為睇翻舊年嘅業績，舊年嘅時候咧，佢試過好差嘅時候咧，呢隻股票只係得300蚊到嘅啫。如果你炒翻下1年至5年個位嘅時候咧，跌得好犀利嘅。咁1年幾前嘅時候點解咁差啫？因為嗰陣 Zuckerberg 都話佢要 spend 好多錢落 AI 度，咁啲人嘅市場 Wall Street 就話佢，你死梗，呢隻股票冇得救啦，玩完啦。咁炒到佢好差 ，WhatsApp 啲人又唔用。咁結果而家咧，如果你買咗咧，嗰陣咧就100% return 啦，喺2年啦，咁即係除翻咧1年50% return。咁呢隻股票證明俾你睇就而家同一個時勢一模一樣嘅模式啦。佢話我要 spend AI，咁其實佢有冇攞錢出嚟又唔知啊。總之佢話佢要 spend AI，咁佢計出嚟個 ratio 一個 ratio 可以計出嚟，就係佢個 growth 同 revenue ratio 到佢 AI capex spending 或者佢有啲係 opex。咁即係 capex 係 capitalize，所以令到個 asset， 總之你 accounting 你可以令到好啲，但係opex 即係 expense， 咁計落個 revenue income statement 就話賺盈利算表入面嘅，咁所以就唔睇好佢啦。所以咧，如果執到600蚊樓下咧，可以買啦。長遠嚟講嘅話咧，
如果你真係覺得 AI 係非常之強勁，佢有辦法越賺越多錢嘅話咧，咁可能900蚊啦，但係900蚊我都講緊唔會喺嚟緊呢一年發生啦，要等可能等2年時間。咁再加上美國嘅經濟開始開始柔軟啦，工作有好多 lay off 啦，咁所以咧嚟緊可能呢一年都比較 tough 啦嚇，要等到大選嘅時候，可能又谷股票上去，咁到時可能就有900蚊啦 Meta。咁下一隻 Tesla 雖然宣布業績比原先比較差，比去年嚟講，但係咧佢同埋而家有好多 EV 中國嘅 EV 同佢競爭，歐洲嘅市場佢已經唔夠人鬥啦。但係咧依然呢隻股票仍然挫翻上去咧，喺選舉嗰陣 Trump 啱啱選舉托佢上嘅時候400幾蚊。咁呢隻股票我就唔會買住㗎啦，我就會等300蚊到啦，咁你可以較高少少先再買翻入嚟，咁等佢，因為咁但係其實咧睇翻業績喎，佢賺錢㗎喎，佢呢個 quarter 咧係其實佢係賺3.9嘅 Q3，所以呢隻股票不過有時候係因為3.9，咁但係咧比去年嚟講係差啲嘅，所以 income fell significantly due to lower price。同埋 operate cost， 不過咧呢隻股票我都講啦，長遠嚟講 Tesla 咧，因為佢標咗個 infrastructure，佢好犀利 Marcus 呢個Elon Musk，所以將來個股票咧係一定會有係要講將來，所以呢隻股票跌落嚟買落去又係睇長，同 Nvidia 一樣係長線。咁另一隻短線少少 Robots 啦，咁140蚊最強勁啦，咁呢排回翻落去好多，113蚊。咁我就買咗啲入去啦，咁基本上我等到130蚊到咧，我就會放即係15%return，我就會將我手頭上嘅股票放咗佢啦。呢隻股票仍然係唔賺錢嘅，但係咧佢嘅要 subscribers 同埋佢設計遊戲咧係越嚟越犀利嘅，所以咧之前嘅 growth 得咁好咁犀利，由我買嘅時候40-40蚊，咁起到90蚊、100蚊。我都賣鬼咗佢，起到84，而家跌翻落嚟。咁佢最高位嘅時候175蚊嘅，所以仍然有一個 growth 嘅空間啦嚇。咁呢隻股票我依然係睇好嘅，長線嚟講。咁Helium，我1.8毫幾我都賣咗好多，手頭上而家其實都揸非常之少啦 exposure 已經。但係咧呢隻股票我睇2個幾係企得好硬啦，2蚊樓下啦，我會再買翻入嚟啦。咁跟住等佢將來長遠啦，都講過啦，沙地阿拉伯簽咗一個合同啦。如果佢將來真係成功10年之後咧，或者幾年之後，咁呢隻股票我睇 target price 40蚊嘅。咁所以我嘅 portfolio 咧，如果要退休再提早退休咧，除咗要買啲穩陣 Mega 7呢啲 growth stock 又賺錢咧，當然要買一種呢啲咁嘅 future stock 去 support 啦，係咪？只要 beat 到呢個 S&P 500呢個 index 咧，其實已經做得好好，所以今年嚟講 so far 咧，都係比個 index 賺得更加多，賺更多錢嘅 portfolio，OK？咁但係咧，即係講緊 percentage 啦嚇，咁我又唔會投資好多落去。咁因為尤其是而家有聽我視頻嘅朋友，上一次我講緊，而家市個 risk 上咧，可能仲有 upstream 嘅可能性10%咁咧。但係跌落嚟嘅壓力咧係有30%嘅，咁相對嚟講嘅話，咁你股票好難喺最高位嘅賣出嘅，所以而家咧就比較 caution 少少。但係我嘅 portfolio 基本上已經有75%咧已經係賣咗去折現，等機會跌落嚟再買翻入去。咁小鵬呢隻股票仍然企得好硬啦，24蚊，咁我報咧20蚊到啦。19蚊到，我會再買翻入嚟啦。如果有機會跌翻落嚟，咁佢銷售量非常之強。之前咧打緊 EV 仗啦，喺歐洲嗰邊啦，小鵬啦、NIO 啦、比亞迪啦、Tesla 全部都減價戰。咁所以佢哋個 profit 其實咧 revenue 當然 top line sale 有上升，但係佢哋其實佢個 margin 係下降嘅。所以咧，當然啦，呢啲 manufacturing 要最緊要叫 economic of scale。佢越整得多就越可以賺到錢嘅 overhead cost 越少，咁但係而家咧仲係賺唔到錢嘅嚇，所以呢啲咧仲係 momentum stock，但係要記住嚇，佢喺 covid 嘅時候曾經75蚊一股嘅，
佢 IPO 嘅時候係15蚊嘅，所以依然喺 IPO 嚟講咁多年啦，已經佢20幾蚊，即係都有少少 growth 啦。但係將來睇好嘅話，如果呢個成功嘅 Space EV Space 係成功嘅，其實根本 Toyota 啲日本車已經俾佢 strike out，美國車好多都 strike out 啦，都唔夠競爭力啦。咁所以佢將來嘅話咧，其實都係會睇好嘅。如果佢將蝕錢由虧轉盈嘅時候，OK。咁下一隻股票阿里巴巴啦，阿里巴巴走得非常之強勁喺中國股票。咁如果中國咧確定咗係的確要向住 AI 嘅方向投資嘅話，政府又幫手 support 銀行又支持嘅話咧，咁其實佢係將來會的確會繼續起上去啦。咁馬雲亦都翻去中國啦。咁所以呢隻股票仍然有一個可能性，但係問題係呢個中國股票咧就非常之 risk。geopolitical risk 一個政治嘅風險喺嗰度啦，所以上落係非常之大嘅。所以呢隻股票咧，如果唔好起上嚟，可以跌到100蚊樓下嘅。所以而家170蚊咧，我都唔會叫買，應該要佢處住觀望嘅態度，起碼要跌翻落去140蚊咧，咁先可以考慮啦。但係佢有可能會上到200蚊嘅喎，咁所以呢隻股票咧，我就擺喺個 watch list 入面。咁另外呢隻咧就我講過啦，個 playbook 啦，有聽我視頻嘅朋友，我希望你賺咗好多錢啦，因為你買入嘅時候大約9毫子至過1嘅位叫你買，即係好似而家呢個價錢嘅。咁但係咧，佢曾經有一個 spot 就係有一段時間2日時間咧係衝上去，其實基本上過三個位啦嚇。如果你睇呢度即係過3位，你都可以賣到出嚟有錢賺嘅，過3個半。咁上到去好高嘅係咪？咁基本上咧就我咧就好早走㗎啦，我1個3毫半就賣鬼咗啦，我都話。咁但係其實咧真係上過去過7過8高啊，再戳上去啦，係咪？咁但係只係1日咋嚇。咁跟住佢而家跌翻落嚟啦，1個1毫2啦。咁呢啲係講緊好似個 playbook 同 HYLN Healy 係一樣咁玩啦。咁所以短期線投資而家就睇緊咧9毫子嘅 full 9毫子嘅 point 再買翻入嚟。咁我手頭上之前一個零幾買嗰啲，咁咧如果上到1個3毫半咧，我就會賣㗎啦。咁因為呢啲咧係好難嘅，等消息咧唔知會唔會發生。但係喺技術性嚟講咧，想過3咧係冇問題嘅。咁如果你1蚊過3唔係，其實賺30%，仲要係好短時間咧。咁呢隻股票係好即係短期線嘅投資係非常之好嘅呢隻股票，但係佢係唔賺錢嘅，所以咧肯定係靠消息嘅炒賣嘅啫。所以呢個股票咧我就唔會買好多落去嘅，將第二隻股票賺咗嘅 Mega Seven 嗰度咧就擺1000蚊落嚟買呢一隻股票，咁佢幾百蚊，同埋咧交稅嚟講咧係短線投資咧交稅係要比較貴嘅嚇。咁另外呢隻咧 US Rare Earth 有買嘅朋友都會好開心啦嚇，我希望你咧30蚊以上就好賣咗佢啦，因為而家跌翻落20蚊。咁我都講過啦，我叫買友聽我視頻嘅朋友嘅時候買嘅價係14蚊至15蚊，其實係高位嚟嘅。咁佢跌過落去係蝕錢，咁我18蚊我就走咗啦。咁佢就上到去即係如果你冇賣嘅話，10月13我哋見到啦嚇，呢段時間。因為 Trump 有啲同中國討論呢種即係未達成共識啊，咁股市咧有消息咁炒埋上去啦，咁所以一度上到最高位差唔多40蚊嘅，咁但係好短時間嘅啫，即係同 TMLC 一樣，只係有1日2日嘅消息咁樣戳上去嘅啫，跟住佢就開始由嗰個位一路跌落去啦，咁跌翻落嚟。20蚊而家呢個位啦，咁都仲比高過我18蚊個位，咁所以呢啲股票咧，你要記住一樣嘢，千祈唔好追捧第一，如果你決定要短線投資炒賣，千祈唔好追捧，除非你想做 options，right？ 咁你可以做 option 啦，但係我唔夾買 option 啫，我都講過。咁跟住你跌到嗰啲位咧，差唔多咧，你可以再買翻入嚟。咁你跟住你要 set limit sell，limit sell 就係你大約20%。咁你就 set 上去，咁如果起到1倍又好，50%好都唔好喊，因為始終你都係賺錢啦。因為呢種買賣咁樣 lock limit call limit sell，喺一段時間非常之短時間，喺2個禮拜甚至1個月賺到20%，咁其實真係好開心。不過我就唔建議買咁多嘅，因為咧呢啲係真係 speculative 嚟㗎啦嚇。
我教呢兩隻股票係 speculative。Helium 講 future，Robots 係講 future，阿里巴巴講 AI 佢係賺錢嘅 structural 賺錢。小鵬咧係因為睇 historical 裏面75蚊 high，所以而家都仲係 valuation 低嘅，由嗰個角度去睇 OK。咁其他當然啦 Tesla 呢啲都係 overprice，不過佢跟住個 Mega Seven 走 momentum push， 所有好多都係 momentum push AI spending。咁反而如果你問我 Meta 咧，反而我覺得係有個 potential 喺嗰度啦，不過要等啦呢隻嘢。如果要買嘅話嚇，我希望嚟緊呢個月下個月再同你宣佈，但係 Thanksgiving 咧我再做呢個 video 嘅時候咧，大家都賺到10%啦，由呢個位。如果你買賣嘅話，多謝各位。